大家好，我係 Curtis。港股喺高位反覆冇咩方向啦。但係啲內銀股咧有國家隊注資就明顯跑贏㗎。外圍市場方面，可以話全世界咧都等緊4月2號嘅所謂關稅日㗎啦。我哋逐一同大家分析下。先睇睇港股啦。我哋連續幾個星期都提醒大家咧要控制好個倉位啦，集中咧部署都係做啲短線為主啦。今個星期一港股下試過23,000嘅關口啦，暫時咧就守得住㗎。比較大嘅支持位繼續都係冇變啦，係22,900點，以及咧之前升浪0.382黃金比率嘅位置咧，大約係22,500點㗎。經濟數據方面啦，3月份中國個製造業 PMI 就好過市場預期啦，去到50.5，而且咧仲係1年嘅新高嚟㗎，反映到咧農曆新年春節過後復工咧，製造業嘅氣氛仍然都係好轉嘅。不過咧，今個星期主導股市咧，始終都係外圍嘅關稅消息啦，所以暫時咧港股都係以觀望為主㗎。雖然大市比較反覆有觀望啦，但都有啲行業可以逆市做好啦。我哋上星期同大家咧提過啲中資金融股啊、家電股等等咧，呢兩個行業板塊表現都唔錯㗎，尤其是內銀股咧更加有重大嘅消息添。消息出嚟之後，今個星期一咧啲內銀股普遍都跑贏㗎。當中表現最好嘅咧要數隻建行啦。除咗話日價配股之外咧，公司嘅業績亦都好過我哋預期㗎。建行舊年咧喺內地個減息啦、淨息差收窄之下咧，第四季盈利仍然咧都有3.4%嘅增長㗎。業績同配股之後咧，我哋都提高咗個中長線目標價啦。最新係睇到7.5㗎。不過咧見到現價咧配股之後咧會造成個攤薄效應啦。而家嘅股息率咧就大約6.2厘。配股之後攤薄完咧個股息率都會下降㗎。睇下個股價咧有冇機會攞翻6.6左右咧，會更加大嘅支持嘅。消息之後，今個星期一咧啲內銀股普遍都係跑贏大市啦。當中表現最好嘅咧就係隻建行㗎。除咗日價配股之外咧，公司嘅業績都好過我哋預期㗎。舊年內地減息啦，普遍啲內銀淨息差都係收窄㗎啦。不過建行舊年第四季盈利咧仍然有3.4%嘅增長㗎。業績同配股之後咧，我哋都調高咗個中長線嘅目標價啦，最新就睇7.5㗎。不過現價咧配股會造成個攤薄效應啦，令到個每股盈利同埋個股息咧都下降㗎。而家配股前咧個股息率大約6.2厘啦，有機會之後咧都會再向下調整㗎。股價方面睇下佢有冇機會咧落翻6.6左右啦，即係畫面上面橙色線嘅位置咧會有更加大嘅支持㗎。外圍方面咧，美股繼續受壓啦。上星期我哋提醒咗大家咧個通脹數據啦，結果出到嚟真係高過市場預期，令到市場咧憂慮個滯脹啦，拖累美股進一步向下㗎。今個星期咧，相信個市場會更加波動㗎啦。最大嘅不明朗因素終於要開估啦，就係特朗普嘅關稅政策。定喺4月2號星期三啦，時間咧就喺美國嘅下晝3點會公佈，即係香港時間4月3號星期四嘅凌晨3點㗎。特朗普咧就叫呢個日子做解放日啦，但係市場咧就叫佢做關稅日㗎。現階段未有消息之前咧，就非常之難預判㗎。因為特朗普咧有機會係針對每個國家制定唔同嘅稅率啦，而且整體稅率之外咧，又會有機會咧再有一啲關稅增值稅，同埋針對唔同行業咧再加個關稅㗎。例如好似汽車啊、鋼鐵啊、藥品咧呢啲就比較高危一啲啦。大家都要做定心理準備啦。如果最終咧只係按國家徵稅，稅率咧可能10%或者15%嘅話咧，可以叫預期之內㗎。股市咧有機會回穩。若果一個稅率去到2%甚至2.5%，或者關稅之外咧，再有啲增值稅啊、行業嘅關稅咧，咁就可能令到個股市再有壓力啦。另外星期五咧，仲有3月份個非農就業報告都要睇埋㗎。技術走勢方面啦，納指上星期一、星期二咧本身係出現咗個反彈跡象啦，但係喺通脹同埋關稅消息打擊之下咧，就要掉頭向下。失守埋3月初個低位啦。如果短期收復唔到呢個黃金比率0.618嘅水平咧，即係17,400點，納指咧就可能要再向下咧試到16,600點啦。跟住咧睇下投資者嘅問題啦，關於隻百度㗎。百度近來個股價表現麻麻啦，主要都係業績同埋前景咧就未必交到貨㗎。公司舊年第四季嘅收入咧要按年跌2%啦，盈利更加要跌成1.3%啦。佢嘅主要收入來源咧都係廣告啦，但係中國內地嘅經濟未完全復甦啦，都拖累住個市道㗎。過往百度嘅賣點咧，包括搜尋引擎啊、智能駕駛同埋人工智能咧，近年都有唔少挑戰㗎。
而家內地方面，大家要揾資料咧，拎起部智能手機咧，都未必專登會開個瀏覽器咧去揾百度搜索噶啦。好多人咧反而係用騰訊旗下嘅微信搜索㗎。智能駕駛方面啦，各大車廠都着力開發㗎啦，而且仲有自己嘅汽車、自己嘅數據。加上華為等等嘅大型科技都加入啦，百度未見有咩明顯優勢㗎。而人工智能方面競爭更加大啦，有阿里啊、華為，甚至咧係 DeepSeek 等等嘅。跟住咧睇埋百度個股價走勢啦，股價舊年11月同今年1月左右咧都喺75蚊左右形成咗個雙底啦，之後開始個反彈㗎，可惜咧高位咧都係去到103蚊左右，去唔翻咧舊年9月尾10月初嗰個高位㗎。短期之內，除非大市再破頂啦，否則未必可以翻去個買入嘅水平度㗎。大型科技股做比較嘅話咧，阿里巴巴嘅業績同埋前景咧都比較受市場睇好啦，可以考慮咧揾機會做換馬㗎。最後申報翻啦，本人係證監會持牌人士，並冇持有上述嘅股份。我哋遲啲再見。